大家好，我係能量站嘅阿博。今次想同大家介紹翻嘅咧，就係我哋藍度瑪光子精油嘅精氣神精油。咁精氣神精油咧，其實主要嘅功能咧，就係幫我哋去提升我哋個血氣嘅，等我哋血氣運行得好啲。第二咧就係咧，佢係隸屬我哋脈輪系統嘅臍輪啊。咁其實臍輪咧對應我哋嘅腎臟嘅能量啊，所以咧佢都有助提升我哋腎臟嘅能量嘅。咁有咩人或者咩情況合適去使用呢個精氣神精油呢？咁第一啦，譬如有啲人係好容易手冰腳凍，咁其實都好適合去使用呢個精氣神精油，因為可以促進我哋嘅血氣循環啊。第二類人啦，就係可能女士啦，正值呢個生理期呢，通常生理期都會比較體虛多啲嘅，咁所以嗰個時候都好合適去使用呢個精氣神精油啦。跟住就係男士啦，去補充呢個腎氣啊。頭先有講咧，臍輪係隸屬於腎臟啊，所以搽呢個精氣神精油咧，都可以幫男士去補充足佢嘅腎氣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我哋要教點樣去搽啦。咁其實咧，第一個位我哋要搽咧就係肚臍正下方2隻手指位置。咁其實嗰個位置係我哋嘅下丹田啊。咁我哋搽咗落下丹田咧，去促進到我哋整個人個血氣循環啦。第二個位咧，我哋可以搽我哋嘅命門。命門喺邊咧？其實就係肚臍嘅正後方嗰個 spine 嗰個粒位，脊骨個粒位。咁嗰個就係命門啦。第三，我哋可以咧搽喺我哋個手掌啊正中心，我哋嘅勞宮穴。咁兩邊都搽喺我哋嘅勞宮穴度，因為勞宮穴咧其實係會通向我哋心臟嘅。咁所以我哋搽咗精氣神精油喺個勞宮穴咧，咁我哋個成個心臟個循環都會提升到我哋嘅能量啦。最後要同大家講翻啦，尤其是最初第一次去正式搽我哋嘅藍度瑪精油嘅咧，建議頭一至初用嘅頭一個星期，建議都係開住個窗啊，等空氣流通嘅情況下使用，又或者喺戶外嘅情況使用，因為我哋個精油個分子好細啦，咁可以穿透到身體唔同嘅地方，咁所以咧開住個窗等空氣流通咧，咁個效果會更好。咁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先。咁樣咧，如果大家對搽精油藍度瑪精油個用法有啲咩疑問咧，隨時都係 WhatsApp 嚟問我哋，又或者打電話俾我哋問都得。電話係21578590。好，多謝收睇。